有点细，要把它洗，很恐怖呀！这个，大鑊喺度，超多。揾啲香港冇嚟試。150yen。平啲㗎嗰啲，110呢一卷。4萬yen。貼紙嚟，好似係貼紙。哇！你容易啦，貼紙，咁實。後面仲有，見到一堆都係平嘅，冇咩人。好冷啊！更加我一個櫃碟，一堆嘅紙，得不先？呢個好似香港冇，990。打單先，數量限定。Black 1500yen。我知紅色。紙張嚟。呢張嚟啦，呢度隔離有呢個反九成，呢陣間過嚟睇下，都係講出兩張，哇，1500啦。放棄。呢個盒子，個盒。呢度唔見鬼唔見嘅咧，呢度邊個？
張嘅，咁有磁石嗰個，誒冇喎，冇復古嗰種，磁石呢個磁石，就係呢啲香港製物，幾多人啊？咁呢個紫色，OK，我擺入對講先，香薰，係咁食我呢個，有幾寶，有幾寶，有幾寶。點解？需要碰白嗰啲力量。風水跟前，邊有隻細隻？日本製，買啦，呢個。係啊，唔係個盒嘅，嗰邊都有啊，嗰個用嗰個泥石，咩入嘅嗰啲飯泥，哇！呢個有堆綠色。我睇錢有揀同買無有得揀。哎呦，呢度都有喵啊！哇，好多喵喎，點算咧？隻鯊魚喵。Hello，今日咧就係返香港啦，咁咧啱啱織好晒啲行李，有啲3戒、2大袋，一個篋，跟住仲有個背囊。咁就啱啱好20kg，即19點幾啦，咁就用到盡啦。呢個超大嚿嘢，咁就個篋咧就放咗盒高達模型啦，我嘅玻璃筆同埋一啲色格仔咁就放晒佢啦。仲有我屋企人一啲名牌袋都係。跟住呢個就係尋日喺啦啦鋪度夾嘅公仔，咁就係鯊魚貓啦，同埋當生節放咗針，放咗3天應，就俾佢返屋企。呢隻雖然佢車工係有啲。呢個冇咩名嘅，不過 OK 啦，就係見到呢隻貓嘅。咁下面咧就係我隻 figure 啦，呢個就係喺去豪恩斯堡嗰隻火車上面買嘅 figure 仔。咁就架車啦，火車跟住零食啦。咁呢隻就係 Pokemon 星卡買嘅卡布啦。咁就係百變怪咁我今晚翻到香港，咁啊7點零鐘度啦。咁就應該禮拜1會同。會開直播同大家介紹翻我嘅全部收穫嘅，係啦，因為都買咗好多文具 MP 嗰類啦，咁呢隻貓就暫時要咁樣，呢個樣塞住先，係啦。咁我呢個袋咧，呢度仲有一啲食噶啦，食嘅一啲小嘅手信啊、餅乾，呢個係食嘅手信，咁就係喺我唔記得咗喺邊度，總之係嗰個喺郵報院買嘅，係喺郵報院買嘅小手信啦。
咁就翻個香港同大家介紹。咁我呢個書包入邊咧就放咗我喺郵報院買咗嘅一隻 Love Life 嘅 figure 啦。咁就喺個底度，跟住上面咧開俾大家望。咁我就帶咗呢隻 Lulu 豬過嚟呢邊。咁呢邊係冇 Lulu 豬嘅咯，係啦。咁我琴日都去啦 Pop 度扭咗雞，唔係扭雞蛋添。啱啱起身扭咗蛋幾隻啊！咁就 Pokemon Center 買咗一隻瞓覺嘅比卡超。咁我趁阿媽出咗去行咗一個圈嘅，我就喺度介紹啦，呢個比卡超啦。咁我就講低就一啲藥啊，就呢個係 figure 嚟嘅 Love Life 嘅嗰隻 figure。咁就郵報院我都冇咩件錄片啊，咁所以就俾啲相大家睇啦。咁就喺郵報院買到頂紫色嘅帽，咁買咗出得大啦，咁就好似千幾蚊嘅超靚一頂帽。雖然都係咩 China 咁，但係都 OK 啦。因為都係好難買帽，因為最尾嗰日先開始賣嘅，咁所以係啦。咁就琴日都去到高架嗰度啦，咁就可以片尾後俾張大家一個嘅夜晚着燈嘅一個小嘅表演嘅高架嗰個1:1超巨型嘅figure啦。咁琴日咧就行到7點零就翻嚟酒店就開始執嘢啦。咁所以就預告就星期一直播。同老粉絲聯合直播，介紹翻啲手信啦。咁或者我係錄片同大家介紹啦。咁呢度咧就係講下先，呢個就係酒店門口啦。嗰啲衫都係要着住翻屋企。咁就係呢度啦，有張台仔。咁呢度咧就係雪櫃嚟嘅。咁呢度又有啲吹風機啊嘅用品啦，跟住呢個喺郵報院必買嘅蛋糕，咁就我阿媽喺咁度買，咁啊食緊半個翻俾我，係一陣間先食飯。跟住佢就係一堆嘢飲啦，係咁就呢個 toast 下先，係呢個其實佢係我媽同我都係貨不對版嘅，因為原本呢度一張床係一張梳化，咁佢變咗床都唔幫拍啊，咁啊費事換啦。跟住就係咁樣啦，咁有電視機，然後呢度就係廁所，廁所就係咁樣嘅。咁就好細嘅啫，但係如果比起之前嗰啲都算係大間嘅，咁就都 OK 啦。咁都有浴缸可以浸下浴都唔算唔錯。咁就呢個行程嘅酒店房就咁樣啦。咁就喺呢度喺呢張床度鋪晒啲便利品咁樣影相。咁我哋就係瞓呢一邊，呢邊。咁就呢個後面咧就係嗰啲咖啡嗰度又可以沖涼。咁就雖然都冇得點點。咁係酒店樓下咧就有得攞嚟沖嚟飲啦，咁我都冇飲過，咁啊呢個禮拜就瘋狂飲汽水啊咁樣啦。咁就暫時咧就酒店房咧就到呢度。我喺呢個係空氣清新機嚟嘅，咁佢有個窗仔啦。咁床頭咧有得充電，咁就係USB 就得啦，因為我都冇帶轉插器嚟充電。咁就係啦，今日介紹到呢度。咁翻到香港咧，就再同大家介紹翻我嘅超級之多嘅收穫啦。咁琴日買咗3萬英有，3萬幾4萬英都有啦，係啦，差唔多4萬幾英。咁所以就翻到香港禮拜一，咁我唞一唞先，咁就係啦，禮拜一再同大家介紹翻收穫啦。咁所以嘅話咧，同地我呢2日上嚟嘅 vlog 啦，咁雖然我冇乜點錄到風景行啊或者係咩咁，但係咧都好開心嘅。咁就係啦，咁就翻香港就見好啲，拜拜。ガンダムに乗り込んだアーマー、窮地に追い込むライバルに見せてもらおうか。エンパンクでモビルスーツの性能とやらジオプロクトのエースメイト赤い彗星シマーアザレタ。赤いとはいつも2手3手先を考えておるな。優れた指揮官としてのカリスマ性も発揮するシャア。戦場で幾度もガンダムを不況へと追い込んだ。しかしアムロは度重なる激戦をくぐり抜け
次第にシャアは互角に渡り合うほどの成長を遂げていた。私にプレッシャーをかけるパイロットとは一体何者なんだ。綺麗な目をしているの。ニュータイプの少女ララー・スンとの出会いが2人の運命を決定づけることになる。ララーに特別な感情を抱くシャア、ニュータイプ同士ララーと共感するアムロ。ララー、奴のざれ言をやめろ。戦いの中、ララーはシャアをかばい、アムロはララーを殺めてしまうのだ。この悲劇は2人の心に深い傷を残し、そして決戦の時を迎えた。激しい一騎打ちを繰り広げるアムロとシャア。ララーの死という決定的な因縁のため互いを分かり合うことはできず、決着はつかなかった。戦争は多くの犠牲を払いながら地球連邦軍の勝利によって終結した。宇宙世紀0093、再びシャアが動き出した。戦乱が続き、腐敗が蔓延する地球連邦政府に落胆した彼はネオジオン総帥として地球連邦政府に宣戦布告した。小惑星を地球に落とし、人が住めない環境にすることで全人類を宇宙に移民させ変革を促そうとした。私シャア・アフナブルが粛清しようというのだ。アムロ、エゴだよ。それは地球がもたんと逆しているのだ。地球連邦軍ロンドベル隊に籍を置いたアムロ、自らが設計に携わったニューガンダムで出撃し、シャアの計画を阻止しようと行動する。優しさがニュータイプの武器だと信じ戦場をかけるアムロ。手段を選ばず人の革新を自らの手で実現しようというシャア。時を超えて漂い続けるララー・スンの魂。2人の運命を翻弄し、ついに決着の時が訪れた。ああ、死んだ時のあの苦しみ、存分に思い出せ。激しい決闘が続く中、小惑星アクシズは地球の重力に惹かれ落下を始めた。ふざけるな。たかが石ころ一つだんだんと押し出してやる。バカなことはやめろ。やってみなければわからん。正気か。貴様ほど急ぎすぎもしなければ人類に絶望もしちゃいない。アクシズの落下も始まっているんだぞ。勇敢とは伊達じゃない。その時奇跡が起きた。ニューガンダムから発せられた光がアクシズを包み込んだ。その温かく優しい光に導かれるようアクシズの気を外れ地球から離れていく。そしてアムロのシャアは姿を消し、今は戦場から戻ってきてはいない。今皆さんの目の前にあるのは RX93FF ニューガンダム。徐々に振り上がっていく右手に注目していただきたい。シャアの脱出ポットとともにアクシズを押し出す様子をイメージしたポーズとなっている。機体背後に装備されているロングレンジフィンファーメン。ネオジオンの隕石落としが想定以上に速かったため実現しなかった装備の一つだ。今回戦艦ラーカエラムに残された実機データをもとに実物大で実現されたことを嬉しく思う。この展示を通しガンダムとアムロの活躍した宇宙世紀をより身近に感じていただけたら幸いである。Oh, c'est qu'un nœud. Ça fait un nœud.